今日咧想同大家咧講一隻怪獸嘅，咁唔係呢一隻，都唔係呢一隻。今日咧其實想講嘅怪獸咧就係香港一直以嚟咧都存在嘅怪獸顧客。冇錯啦，咁咧叫得做怪獸顧客啦，一定咧係非常多無理要求嘅。咁我曾經聽過一個女人啦，打去一個航空公司嘅 hotline 度啦，要求咧佢搭嗰班航班嘅機師咧揸飛機揸定啲喎。咁咧，我又聽過另一位男乘客啦，佢又漏咗件外套喺飛機上邊。咁其實咧，機場嗰邊嘅失物同事咧，亦都打俾佢噶啦。但係佢話要7日後啦先會再飛，所以就希望咧叫個空姐咧主動拎出嚟俾佢咁話喎。咁講完一啲咁離地喺空中嘅嘢啦，不如我哋講翻啲貼地少少嘅嘢。咁咧之前咧有一次行過一個商場啦，竟然聽見有個阿嬸咧問阿保安哥哥可唔可以較細呢個中央冷氣。咁呢樣我就真係唔知得唔得啦。咁但係又另一次咧，喺一間餐廳度食嘢嘅時候啦，一對情侶咧無啦啦咧叫個侍應過嚟，問佢可唔可以撥起喎？咁又唔係呢一度，而係講緊嘅咧撥起冷氣機嘅風口位。不過咧根據目測咧，其實個冷氣機嘅風口位咧離個地面咧都成3-4丈遠嘅其實。算吧啦，陸師弟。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唔夠㗎，點算啊？呢個廣告咧都唔知幾多年前。不過就算佢講嘢係啱都好，有時 physically 或者規矩上做唔到，你都唯有好聲好氣 reject 佢嘅啫。咁但係當怪獸顧客聽到你話唔得嘅時候，佢哋一定咧就要見一個人啦。其實做得老細邊度得閒應酬你哋啊？不過有時咧啲 supervisor 或者經理呢啲高級少少嘅喺度咧，都要夾硬出去頂一頂㗎啦。但係咧呢個時候最吊詭就係呢一刻啦。明明啊 supervisor 同經理咧講嘅説話係一模一樣嘅，同第一個 serve 嘅人。但係咧呢個時候怪獸顧客都會不約而同講翻同一句説話。你一早咁樣解釋咪 OK 咯。冇錯啦，雖然你 reject 咗個怪獸顧客，但係怪獸顧客輸人唔輸陣嘅個性咧，佢一定係會做一件事，就係投訴你啦。咁投訴當然係投訴翻原本 serve 你嗰個啦，而且投訴嘅內容咧絕對唔關係個無理要求事㗎，可能係投訴你樣衰、投訴你矮、投訴你態度差，或者投訴你唔識輕功水上漂㗎。講真嗰句，喺香港一個咁商業化嘅社會，無論你做各行各業，抑或係做幾高級都好，咪一樣要對住一下。今日你做得怪獸顧客，小心他朝君體也相同啊！其實怪獸顧客又有咩好做啊？